每週2、4、6日看團狗 YouTube。大家好，今日就玩 Mirror 嘅呢個飛往日本機場，咁唔知係成田定咩啦，係啦，咁我哋繼續。啱啱見到 Apple， 下次俾你睇下。如果我玩嗰陣時候，如果下次又唔一定喎。咁恭喜我今日200訂閱先，恭喜！嗱，副賬戶恭喜我副賬戶100訂閱。OK， 咁恭喜完之後呢個要離開。拉絲，我有拉絲，我有拉絲，呢個唔可以叫。有拉絲，呢個咪有得登機咯，係咪？可唔可以登到機啊？我希望我呢個遊戲可以攞個行李。係。隱蔽式喎，喂！私人倉嚟，咁好。隱蔽倉。冇凳。私人。梗係太好啦！呢個係，你見唔到棟大好似中銀大廈，見到啊？仲好似啊，你見唔見到？呢座圓圓地嘅，呢幾似中銀大廈，我唔記得。啱啱我以為有棟好似 ICC， 真係唔知咩九龍站西 ICC 啊！飛入日本啊！有冇同我講美國加？唔知美國加中銀大廈啊！美國中銀大廈咩？我哋呢個咩？呢兩粒點？呢個而家過緊南海應該，一入咗東海啦，唔係東海堂，咁得有個係香港，有一個日本，知唔知㗎？即係日本人可以飛往日本，日本飛咗日本，有飛一班人。透露晒你資料嚇，呢個熟好似東京嚟，呢個叫成田機場，唔知，都未嚟過本啊，完全，我就有個台灣啊、深圳啊、返大陸嗰啲我哋。呢個有個地球咩啫？嚇？唔通佢係呢個地佢而家係飛緊，即係又唔知啊飛喺邊度？我唔知啊。東京機場，唔怪之好似東京啊，仲好似有東京機場，唔會嚟。咁我哋又拍完，我哋就係拍完。咁我演示俾大家先，落機先，落機。哇！點解跳咗出嚟？我商務艙的 VIP。呢啲係叫哇！呢次跌咗出嚟。我知啦，下次嚟日本再等你。所以咧，如果呢部 lift 係掛衣嗰啲，如果因為我上面未睇，咁我哋就今日拍到堆，因為我啲繁忙，我一邊食飯。咁好啦，咁今日下堆，如果想睇下，下次先啦，好啦，拜拜。